我自己私藏小店嚟㗎。有煎餃，好香芝士味嘅檸檬葉杏鮑菇雞，檸檬葉就係最取勝嘅地方。京葱羊肉湯餃，哇！呢個羊肉就好霸道嘅羊香味道係冇問題，啲食材就。周圍逛小店，今日我嚟咗香港旺角，今日有兩個飛行女嘉賓啊，自己介紹自己啊！嗨，大家好啊！喜樂，喜樂係咩嚟㗎？咩喜？平安喜樂，但係我係喜樂。平安喜樂。我係多多。唔使理佢㗎，收到有冇收到？經常出現嘅飛行女嘉賓嚟啊！今日嘅呢個旺角小店咧，係多樂師介紹咧，我未嚟過。簡直係我自己私藏小店嚟㗎。嗱，如果唔好食咁點算啊？唔好食你埋單咯。好食嘅就係你埋單係咪？都係你埋單咁我一定話好食啦。喂，要咁樣攞號㗎要。係啊。嗱，香港咧即係拍嘢之前都問一問人哋俾唔俾拍先，係啦，咁佢話俾拍，咁啊 OK 嘅，我先拍俾大家睇。哇，好食到呢家點咗未啫？我想食芝士，佢揀係咪呢個？點個煎嘅我哋嘅。係，咁啊湯餃你就我幫你揀就羊肉好嘛，京葱羊。好嘅，呢個咪蘿蔔仔啊。等佢哋可以單買走㗎，你食完真係好好食嗰條個味。係咪好食？係咪同我哋有啲唔同？辣甜，原來呢兜嘢咧係內有乾坤啊！有啲蝦仔啊，咁重料唔怪之有啲人俾錢都買翻去啊！喺度成罌攞走就係啦，呢個蘿蔔仔咁中意食嘅係咪？呢個係麻辣雞腎嚟嘅，但係雞腎唔爽嘅喎，即係其實口味都係廣東人口味，可以要麻，可以辣，但係唔會咳嘅。雞到第二味咧就係一個醉雞，應該都係黃酒啊，同埋藥材啊，好典型嘅白切雞做法。骨裏邊有咗紅色嘅，真係一啲都唔厚得皮下脂肪。試下先，醉雞。做法幾好嘅，冰冰涼涼、冰冰爽爽。當然啦，香港食雞就邊有我哋廣東食雞咁有雞味嘅。但係呢個做法咧都可以接受，有少微微地甜，少少黃酒味，但係佢有雞味咧就絕對冇有嘅。呢個係叫做檸檬葉。但係你可以飲啖湯。湯餃係咪？呢個係番茄薯仔湯，咁屋企嘅個皮佢係比較厚實少少，佢唔係皮薄嗰種嚟。咁就湯餃啦。檸檬葉、杏鮑菇雞，食一啖先，清清心。覺得好香。呢種餃子嘅組合係我哋未試過。其實檸檬葉係取勝嘅，咁同埋本身雞肉咧，即係你知啦，雞肉食落去就講真普通下，加埋個檸檬葉落去咧，我覺得係第一口的確驚豔嘅。我反而覺得嗰個皮咧就覺得麻麻地，即係比較容易咬爛嗰只咯，即係裏邊嘅餡又即係削削地，你知啦，香港食雞係。加檸檬葉嘅啱佢啦。咪就係檸檬葉就係最取勝嘅地方。嗱，我唔知咩餡嚟㗎呢個煎餃，即管去試下先嚇。好喜歡呢個芝士，谷埋佢嘅啊，好香芝士味嘅，同埋個煎餃佢煎得比較香脆，即係佢裏邊嘅芝士味其實都幾濃郁下。京葱羊肉雞湯，係啦，哇！呢個羊肉就啱晒我口味啊，霸道嘅羊香味，但係佢個羊嘅香味係好自然嘅，一啲都唔兇，佢味道係冇問題。係。仲有一個就係啲食材就差咗啲，咁冇辦法啦。我同佢講啱啱讚咗佢，佢調味 OK，醉雞調味 OK。對於我嚟講，我就覺得羊肉餃子起碼食落去都仲有啲鮮味啦 OK 啊。個人感覺不過不失，3人消費200鬆啲蚊港紙。老細點個關注咧？